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天氣涼涼，19度。咁今日星期三，咁就有啲新標介紹下俾大家啦。咁今日呢，暫時唔介紹咁多先，一條短短片可以講得清楚少少啦。咁今日第一隻先，運動型少少，英國牌子啦。咁就呢隻石英錶未使用過嘅，咁就44mm13啦，嗰個圍嗰個手圍42mm啦。呢隻錶咧之前都賣過噶啦，類似咁嘅款，都好多人揾過。咁上次有一隻有個客話要啦，咁就賣咗啦。咁我手頭上仲有，應該好似仲有幾隻。咁就呢啲 casual 啲啦。後邊張紙都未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380蚊，粗用啦，呢啲就唔使問。casual wear 點襯衫都得啦。黑色宜襯嘅，簡單少少。佢條係啦，380蚊，簡單啲嘅錶。好，第二隻啦。當年應該好多人返學都戴過依類嘅錶，係咪啊 ？Casio 啦 ，Casio， 不過呢隻就特別版 B650W。如果呢啲款咧，普通版咧，應該細個大家都有玩過㗎啦，幾百蚊隻貨仔。咁但係呢隻咧，玫瑰金色，咁就特別版啦。都差唔多要千幾蚊㗎啦，如果出邊有啲炒到要。咁呢隻38mm 全原裝，咁就350。咁我睇下先，玫瑰金啦，係啦。返學戴啦，乜都得啦呢啲。經濟少少呢啲就好。第3隻啦，樂基啊，手機你聽得多啊，手錶少啲聽。咁就樂基亞啦，半智能手錶啦，用個 app 行嘅，36mm 300蚊。係啦，300蚊。咁最後一隻啦，呢個牌子自動24小時儲能啦，40mm啦 ，Tommy 咧錶帶啦。呢啲機芯靚仔嘅，今日介紹咁多先，拜拜。